哥林多前書7章3至15節，丈夫當用合宜之分待妻子，妻子待丈夫也是如此。妻子沒有權柄主張自己嘅身子，乃在丈夫；丈夫也沒有權柄主張自己嘅身子，乃在妻子。夫妻不可以彼此虧負，除非兩相情願，暫時分房，唯要專心禱告方可。以後仍要同房，免得撒旦趁着你們情不自禁引誘你們。我說這些話原是准你們的，不是命令你們的。我願意眾人像我一樣，只要個人領受上帝嘅恩賜，一個是這樣，一個是那樣。我對住沒有嫁娶嘅寡婦話，若佢們想像我一樣就好啦。倘若自己禁止不住，就可以嫁娶。與其欲火攻心，倒不如嫁娶為妙。至於那已經嫁娶嘅人，我吩咐佢哋，其實不是我吩咐，那是主吩咐佢話：妻子不可以離開丈夫，若是離開了，不可以再嫁，或是認同丈夫和好。丈夫也不可以離棄妻子。我對其餘嘅人話，唔係主話嘅。倘若弟兄有不信嘅妻子，妻子也情願和他同住，他就不要離棄妻子。妻子有不信嘅丈夫，丈夫也情願和他同住，他就不要離棄丈夫。因為不信嘅丈夫就因着妻子成了聖潔，並且不信嘅妻子就因着丈夫成了聖潔。不然你們嘅兒女就不潔淨，但如今他們是聖潔的了。倘若那不信嘅人要離去，就由他離去吧。無論弟兄係姊妹，遇着咁樣嘅事就不必拘束。上帝召我們，原是要我們和睦。呢段經文咧，其實我哋喺路加組咧嗰啲長者，我哋都分享過噶啦。咁而家咧睇下阿陳傳道同大家又分享成又點樣？有請陳傳道。感謝阿松榮哥啊，同我哋講睇下你點嚇。我賣下叫做唔係關子啊，因為下個禮拜都係我講到。咁咧，我哋喺7月份咧，會喺聖餐主日加入咧呢個即係背誦呢個信經嘅環節嚇。我哋會背呢個使徒信經嘅。咁所以下個禮拜我會開始教大家使徒信經個12節咧嗰個好豐富嘅神學意義。咁就所以下個禮拜就即係有少少悶嘅，可以咁講嚇，因為係講神學啊。咁但係我覺得係非常重要嚇，因為咧使徒信經係使到全世界教會合一嘅嚇，所有信耶穌基督嘅教會喺使徒信經裏邊咧係合一。咁我哋會咧喺7月咧開始喺聖餐主日咧，我哋會背誦啦。今日我哋講婚姻嚇。如果你問我咧喺基督教教會裏邊對全世界文化嘅影響係影響邊咩嘢咧？咁我就會答有3方面嘅。第一喺人權上邊，第二咧係婚姻上邊，第三係教育方面啦。嚇嗱，大家都知道啦，係因為受到教會嘅影響，全世界嘅奴隸制度咧喺大概差唔多200年前咧係被廢除嘅。嚇咁呢個奴隸制度係廣遍喺全人類嘅裏邊啦。咁所以咧得到廢除，使到我哋今日有普遍嘅人權。第二咧，以前嘅婚姻係一夫多妻嘅，但係而家普遍嘅婚姻係一夫一妻啦。呢個係基督教影響。第三咧就係以前嗰啲大學，我哋今日啲大學咧係存留喺教會裏邊嚟嘅。咁所以咧呢3樣嘢都係影響緊我哋今日嘅社會啦。但係呢3樣有個共同嘅一個嘅共同點嘅，都係同家庭有關嚇。因為婚姻嘅權利就係人權嚟嘅，夫婦嘅權利係人權嚟嘅，亦都係咧我哋教育下一代係同教育有關啦。咁所以咧同家庭好大關係嚇。嗱，大家知唔知道咧？香港初期咧係有一夫多妻喎，係咪啊？係幾時啊？71年之前，我諗會早少少，因為咧嗰個係大清律例，香港開埠初期咧係仲係清朝
嚇，咁所以咧香港係容許一夫多妻。咁後來咧因為即係民國啦，咁然後咧香港新中國嘅冒起咧，使到咧我哋廢除一夫多妻啦。咁所以其實咧一夫多妻係常態嚟嘅。咁點解一夫多妻變咗一夫一妻咧？嗱，嗰個隱藏嘅經文咧就係我哋今日去睇啦，就係哥林多前書嘅第7章喺呢度開始嘅。就係由2000年前開始。嗱，我哋今次係繼續延續咧哥林多前書嘅教導。咁咧我哋上一次講到6章啦嚇，6章係講到咧就係我哋原來我哋嘅身體係聖靈嘅殿。哥林多前書咧好特別嘅，佢分3橛嘅。第一橛咧就係保羅佢講佢自己啦，個為咩係一個神嘅僕人啊，神嘅僕人佢個即係佢個條件應該係點樣樣嚇。咁跟住咧佢就講到我聽翻嚟有啲嘢。咁即係話咧，有人向保羅打咗小報告，咁咧保羅聽翻嚟，哇！原來哥林多教會咧啲男女關係好混亂嘅，咁咧就哇，即係佢喺度咧就要同佢哋講啦。咁去到第7，咁去到第6章，佢最主要嗰個結尾咧係咁講嘅，豈不知道咧？你哋嘅身子就係聖靈嘅殿嗎？呢個聖靈係神而嚟，住在你們裏邊。並你們咧唔係自己嘅人啊，因為你們是重價買來嘅，所以你喺身子上邊榮耀神啦。咁就係上次咧，當我講呢個即係自由嘅時候咧，個結尾嚟嘅，即係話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係重價買贖嘅，喺我哋嘅身體裏邊做所有嘢咧都重要嘅，因為我哋身體咧係神個殿。咁呢個唔理你咧係18、22、80、90。唔理你今日咧個身體咧非常之健壯，或者你進入不衰殘嘅身體，你都係神嘅殿，呢個好重要一個身份。去到第7章咧，佢有少少唔同嘅。去到第7章嘅時候咧，佢就話咧，論到你們信上所提嘅事啦。咁即係話原來哥林多教會咧寫咗封信俾保羅，問佢喺教會裏邊發生好多嘢，我哋點處理啊？咁即係同香港嘅教會都一樣噶啦。我哋好多時喺教會要處理好多嘢，特別婚姻嘅關係係非常複雜，所以咧佢就問保羅啦，我應該點樣處理呢個婚姻嘅關係咧？咁所以保羅咧就一一答佢哋啦。嗱，我今日用3個分題啊，一個叫做傾覆時代或者顛覆時代嘅婚姻嚇。咁原來咧保羅所介紹嘅婚姻觀咧係顛覆咗當時候嘅婚姻制度。第二咧係一生一世嘅婚姻。第3咧係同負使命嘅婚姻啦嚇。好，咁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咧要介紹咧就係哥林多教會嗰個情況，喺哥林多教會坐落哥林多城市，佢哋嘅婚姻觀係點樣樣嘅咧嚇？佢嘅婚姻觀係咁樣樣嘅，呢個亦都係咧長久以嚟咧婚姻制度係平等嘅唔平等嘅。長久以嚟即係好耐之前嚇唔平等嘅，其實係。喺哥林多或者古羅馬嘅社會裏邊咧，佢哋將個社會分為咧階層，就係上流社會嘅上流嘅男士嚇，同埋咧低下階層嘅人啦嚇，低下階層人，譬如佢哋啲僕人啊、啲婢女啊、啲勞工啊咁樣，佢分得好清楚嘅，係啦。咁咧高上等嘅男士咧，佢有個叫法妻嘅，即係話佢合法嘅妻子嚇，雖然唔係嗰個法喺頭髮嘅法，即係話咧。呢個妻子所生嘅子女咧係合法嘅子女，佢可以承繼呢個男士嘅遺產。除咗咁樣之外咧，低下階層所有嘅人咧可以被呢個男士咧要求提供性嘅服務，包括大人細路，亦都包括男或者女都可以要求佢提供性嘅服務。同埋咧佢係冇 say 嘅，因為佢嘅身體唔屬於自己。甚至如果佢嘅朋友嚟到屋企，即係嗰個高級男士，佢有朋友到訪，佢睇中咗個女仔係僕人嘅話咧，佢要同佢咧，佢係冇得 say no 嘅嚇。所以咧以前喺羅馬時代嘅時候咧，低下嘅階層咧就成為上流社會男士嘅使用工具啦。無論男仔女仔都一樣，佢係冇自主之權嘅。但係反過嚟咧，女士咧就唔可以咁喎。女士咧，如果佢有咩行差踏錯咧，就好似我哋以前中國人咁叫浸豬籠噶啦，就可以惹嚟咧殺身之禍。所以當嗰啲低下階層嘅人聽到呢個福音，就係你們受洗歸入基督，都是披戴了基督，並不分猶太人希臘人，自主嘅、為奴嘅，或男或女，因為你們在基督耶穌裏成為一。點解佢聽到呢樣嘢咁震撼啊？因為還佢一個人權啊，還佢一個咧自身嘅權利，
俾佢睇到其實重要嘅唔係佢嘅肉身，係佢自身。佢自身係一個本身嘅價值，唔係佢嗰嚿肉賣咗喺個販賣市場裏邊，人哋俾幾多錢去買佢翻嚟，而係佢自身有上帝按着佢俾佢一個自身嚟嘅呢個能力。而呢個能力啊，喺加拉太書咧係嚟自上帝嘅創造，即係話有個人喺我面前，佢企咗喺度，佢有個自身有個價值，同埋要我哋尊重。唔係我哋社會裏邊定佢嘅價值，而係由上帝而嚟。嗱，呢個係第一世紀，當呢個福音傳到去羅馬社會嘅時候，被嗰啲低下階層一睇到，佢哋好接受福音嚇，因為咧還翻佢咧一個本身嘅價值啦。嗱，按住呢個咧，保羅就開始教導咧婚姻上邊咧男女嘅關係。首先佢講到咧丈夫同妻子嘅關係。我哋一齊讀啦。丈夫當用合宜之分去待妻子啦，妻子待丈夫咧，亦都要如此。嗱，頭一句咧下嗰句咧，大家都即係啲丈夫聽完都話 O K 噶，話妻子當我合宜之分啱啊嘛。但係丈夫要合宜之事合宜之分咧去待妻子咧，嗱呢句咧就顛覆咗社會啦。因為以前咧係唔對等嘅。男人喺出邊點樣樣，你冇權過問。但係呢度講到咧，係咩叫合宜之分咧？合宜之分唔係分，唔係靠分數，係合宜之分咧。呢個合宜咧，唔係人定，係上帝定。保羅話：你哋兩夫妻，你哋用上帝所定嘅合宜嘅分咧，應該要做嘅事咧，係互相對待。妻子如是，丈夫亦都如是啦。嗱，而家我哋嘅社會咧，好多時咧，啲男女關係比較亂咯，我哋發覺係咪啊？即係隨便就好快就可以同居啦。然後咧就係可能有多過一個嘅 partner 女仔都係嘅喎，佢同一個男仔拍拖，佢可以同另外一個男仔上床。咁我哋一般問到呢啲嘅時候，個人擰頭啦。咁咧有啲即係人就唉聲嘆氣就話：唉，佢哋你情我願咪得咯，係咪啊？唉，總之我唔 hurt 到佢，大家同意咪得咯，係咪？大家都咁提嘅。因為咧喺人嘅社會裏邊，乜嘢叫合宜咧？係人定嘅，係人藉着佢哋嘅價值，用佢哋嘅標準定嘅。你會發覺咧，有陣時咧，我哋嗰啲咩騙案嗰啲咧，騙你簽咗張紙噶嘛，係嘛？簽咗張紙佢就攞住咧，就可以攞晒啲錢嘅喎。警察都冇辦法嘅喎，因為人就係咁啦。佢你簽咗張紙，然後咧佢完全唔會有咧任何嘅即係喺即係點樣講合宜嘅事咧，佢哋唔會認為做啦。嗱，以前嘅婚姻都係咁。如果我哋嘅準則係在人嘅時候咧，咁咧就係我哋全部就係講緊咧，就係我同佢合宜咪得咯。咁所以咧，合宜之分就變合宜之分啦。即係話咩咧？佢嫁俾我，佢分數幾多？我分數幾多？我賺錢多過佢嘅。佢咧生咗啲仔女咧，佢唔工作啦。咁呢個太太咧，我就可以點樣對佢？因為佢冇一個經濟嘅能力。嗱，有陣時有啲太太佢因為湊細路係賺少咗錢，佢覺得自己嗰個價值點低啲嘅喎，因此老公亦都咁樣去欺負佢嘅喎。因為人係睇分數噶嘛，係嘛？所以你問咩叫你情我願咧？咪睇分數咯。咁你9分我3分，咁我要認低威咯，係嘛？但係喺呢度一睇就講咩咧？就係用合宜之分，呢個分咧係上帝俾我哋嘅分，按住上帝嘅準則。唔係人嘅準則啦。喺呢個合宜之分底下咧，進一步咧，我哋睇到咁嘅妻子冇權柄主張自己嘅身子乃在丈夫。咁我就讀上嗰句啱唔啱啊？啲丈夫梗係啱聽啦。嗰陣時啲男人係咪？我娶咗你翻嚟，我中意點都得，係咪？但係原來保羅有下一句喎，丈夫亦都冇權柄主張自己嘅身子，乃在丈夫，乃在妻子。哇，咁樣對啲羅馬人聽翻嚟咧，佢就哇，即係啃住啦，係咪？但係嘅，因為喺婚姻裏邊咧，唔係再講我嘅權利唔係講我有權點樣，你有權點樣，而係我哋將呢個權利自然嘅放低，將個權利自然嘅放低，以致我哋將我哋嘅身子藉着咧自願嘅去交俾對方。嗱，喺婚姻上邊，我哋嘅性關係係聖經非常之尊重嘅。因為咧，我哋知道
我哋唔係禁慾，我哋都唔係縱慾，我哋係愛慾，即係話所有嘅慾望係神所創立嘅。呢啲對我哋嚟講呢，係一個非常之健康嘅嘢。但係呢個喺神嘅旨意裏邊要互相嘅滿足啦。所以性嘅滿足呢，係特別呢，係好緊要呢，就係要呢喺自己嘅另外一半嘅上面。當我哋嫁咗個丈夫嘅時候，當丈夫娶咗妻子嘅時候，好多時呢，我做婚前輔導就係咁樣講嘅。就係話丈夫要立志，我娶咗你，從今以後，我所有喺身體上邊需要，我係全部投放喺你嘅身上。作為妻子，知道丈夫咁樣做呢，我知道，所以我作為妻子喺一切生理上邊、性上面嘅需要，我盡量去滿足。嗱，當我滿足自己之餘呢，亦都滿足我嘅丈夫。嗱，呢個就係呢度嘅教導。我哋嘅妻，我哋嘅身子唔係我哋霸住，因為好多時咧，你知嗌交咧，太太咧就唔俾老公噶啦。呢個係好大武器嚟嘅嚇。誒，唔好掂我嚇，我同你咩咩咁嚇。咁但係咧，呢度咧就講到咧，其實我哋嘅主張嘅身子嘅主張咧，唔再屬於自己。嗱，呢句聽落去咧，我諗對大家咧都有少少挑戰嚇，因為我哋知道做夫妻嗰啲咧，呢啲方面咧係有陣時咧係非常之困難，係咪？但大家唔好忘記咧，就係因為我哋嘅生理嘅設計，尤其是男士咧，我哋嘅生理反應咧係大概0.5秒嘅，半秒鐘嘅啫嚇。你喺街上見到男人隻眼碌咧，我哋係不由自主嘅，唔好意思啊。就算陳傳道都係，即係見到啲即係著得衫少嘅，我咁樣過咗去㗎。咁呢個係即係呢個係不由自主，因為我哋係生理嘅反應。我哋心理嘅反應咧係5秒鐘，即係慢佢10倍嘅。咁咧。隻眼碌咗落去咧，就要用各樣嘅即係意志將佢搬翻嚟，係咪？好，所以咧，我哋發覺咧，當男士係咁嘅時候，呢個係神造我哋嚇。作為妻子嘅咧，我哋要體恤丈夫呢方面，得唔得？好嗱，咁跟住咧，保羅就講到一個比較實在嘅例子啦。嗱，頭先就講到啦嚇，喺信徒群體裏邊，身體嘅主權咧係自願嘅，太太自願嘅俾丈夫。丈夫亦都自願嘅，將佢身體嘅需要咧，係完全投放喺太太。咁佢咧就講到啲比較實際嘅例子咯。乜嘢咧？就而家好興叫分房瞓。有冇試過分房瞓？嚇！我屋企咧其實最舒服嗰張牀咧就係出邊個 sofa 嚟嘅。咁咧就好舒服嘅。咁咧就我哋雙人床啦嚇。咁有陣時爭瞓出邊嘅 sofa。咁我呢排因為腰骨痛啊。咁我瞓sofa咧就即係冇咁痛，所以就出咗sofa 瞓咗成個幾月。咁我盡量咧都係要翻去瞓喺太太隔離啊，因為即係呢個我覺得咧係要聽神嘅説話啊。夫妻不可彼此虧負，除非雙方情願啦，兩廂情願啦，暫時分房，為要專心禱告方可啊。喺聖經嘅教導裏邊咧，其實夫妻佢哋係預咗，如果夫妻基督徒咧。係一齊祈禱嘅，係預咗你哋一齊祈禱嘅嚇。耶穌話咧有兩個人啦，一齊同意咧，天上為佢做，係為家庭而設嘅嚇。我哋兩夫婦同心合意祈禱，神特別聽。所以有陣時我哋因為種種緣故，我哋要分開，可能咧咩時候分開啊？你係可以嘅。如果係嗌交，你分開禱告，你禱告鬧鬼個老公咧係 OK 嘅。仲要鬧到出聲嘅，等老公喺隔離房聽到 ，OK 嘅，呢個我可以嘅，我哋可以直接禱告投訴對方嘅嚇，可能係呢個情況啊，我哋直接禱告投訴對方，佢又點啊？啲衫又唔執翻到嚟，好似大少爺咁啊，當我乜嘢啊咁啊？我都做咗成日嘢，大聲講向天父講，天父啊，隔離嗰個真係好唔掂啊！咁你幫下我嚇，教訓下佢啦咁咧，你就等隔離聽到嚇，所以分房瞓要聽到嘅，專心祈禱，但係。完咗仍要同房，免得撒旦趁住你情不自禁嘅時候咧去引誘你。老夫老妻冇所謂啦，咁唔係年老就冇需要嘅。你分房你唔知隔離嗰個需要係點樣滿足，所以我哋分埋一齊。所以我哋知道唔好讓對方咧有呢個機會去接受引誘，因為而家出邊一打開手機乜都睇得到，有好多廣告去招攬你，所以我哋喺呢方面咧。係按照聖經嘅吩咐，咁樣去一齊去做。如果係總結嘅話咧，係點咧？嗱，近時嘅羅馬社會係左邊主流嘅道德。咩叫主流啊？成世界都咁講嘅，就係強制嘅婚姻冇得揀。
阿爸為你安排嚇，因為咧婚姻係傳宗接代，你只係一個傳宗接代嘅載體嚟嘅啫，你唔重要嘅嚇，即係女方嚟講。男人咧就娶一個咧門當戶對嘅因為咧我娶咗佢翻嚟咧，嗰啲仔女都要承繼遺產，得唔得？所以娶咗翻嚟咧，男人喺出邊做咩咧？你又冇權過問嘅。主流嘅道德，男方放任，但係婦人咧要守婦道。跟住咧階層嘅觀念，上流社會同埋呢個勞動嘅階層，上流嘅社會中意點樣去用一個人。以前有奴隸制度，你係冇得 say。咁樣發現就係咩咧？就係淫亂啦，係非常之淫亂，喺哥林多社會。嗱，淫亂咧其實係有一個嘅結果嘅。嗱，啲考古學家咧，佢要揾以前嗰啲記載，你知記載好耐之前已經有噶啦嘛，係咪啊？嗱，咁喺考古學裏邊咧，你揾記載你要點揾？爛晒啲屋，你點知嗰間屋係記載？佢掘佢嘅下低咧，如果嗰度有好多 BB 嘅骸骨，嗰度就係記載，因為佢哋有好多係唔要嘅 BB， 女嘅佢會留低，因為女嘅可以訓練進行嗰個行業。男嘅佢哋會殺嘅，所以喺下低有好多 BB 嘅骨頭嗰啲地方記載，就係原來咁樣表面佢哋犧牲嘅下一代。好啦，當時嘅基督徒當佢喺1世紀聽到保羅嘅教導嘅時候，佢會點呢？第一，基於聖經嘅人權，佢哋認為婚姻係唔可以勉強，要自由選擇，要你情我願。透過喺牧師會問你：喂，你係咪真係想嫁俾佢㗎？係啊，係咪真噶？咁啊，係啊 ，OK 咁啊，你係咪娶佢？係你情我願，然後咧雙方貞潔，結咗婚，兩個人都守嗰個貞潔嘅道理。我要忠於你，你要忠於我，係男女冇分別嘅，因為喺主嘅裏邊咧係冇分呢啲嘢。然後人人平等，冇咗階級觀念啦。就算嗰係奴隸，如果我係一個信基督嘅主人，我有一個打工嘅。我待佢係唔可以差過我待冇即係唔係奴隸嘅人，因為喺主嘅裏邊係一樣。然後咧唔係淫亂，係夫妻互相嘅滿足我哋身體嘅需要。而更加當時候嘅基督徒做咗一步咩咧？就係嗰啲棄嬰咧，佢會收留嘅。你唔要個男仔，唔好殺咗佢，你俾我。然後教會會為佢施洗嗱，所以初期嘅孩童嘅洗禮咧係咁樣嚟嘅。就係話佢有一個好差嘅一個嘅出身，媽媽係一個拜偶像嘅妓女，然後佢係冇人要嘅，準備殺噶啦。我將佢受洗喺屬靈上邊，將佢個黑暗嘅過去除去，迎接基督將佢接過嚟，成為一個可愛嘅兒子，然後喺教會裏面帶佢。嗱咁咧就係當時嘅基督徒嘅見證啦。嗱呢個見證。對成個社會嚟講，大唔大震撼啊？喺成個社會裏邊，見到有一班人係自願地嘅做一啲我冇辦法做到嘅嘢，而我哋見到佢嘅家庭係健康嘅，而係我哋見到佢甚至照顧啲唔要嘅 BB， 係愛錫佢哋。今日嘅社會係點呢？嗱，今日嘅社會我哋走翻嗱，當日嘅社會咧係經過好多個世紀嘅影響咧，慢慢嗰個一夫一妻嘅婚姻咧。影響咗其餘嘅社會啦。後來我哋知道基督教喺主後325年咧，被去接納成為羅馬嘅嘅宗教，所以佢被合法化啦。然後合法化嘅時候，佢開始影響呢個社會。然後透過近時嘅社會裏邊一路影響全世界嘅社會，以至我哋今日經過差唔多20個世紀，我哋先喺前嗰200年度咧。呢個一夫一妻制同埋男女平等人權，先可以影響我哋嘅世界。今日我哋走翻回頭路，嗱，你知道啦，喺近時羅馬社會咧，同性戀係好普遍嘅，但係佢哋將同性戀嗰啲嘅淫亂同正常夫婦嘅婚姻係可以分得開嘅，佢哋分得開嘅。但係我哋今日唔分得開，我哋抬舉嗰啲咧。係我哋叫邊緣化嘅性嘅組合啊，譬如變性啊、同性，我抬舉佢啊，甚至咧佢係仲叻過、仲好過啊！你真係有吉士啦，肯出嚟斬出嚟，
你比咧我哋呢啲異性嘅婚姻咧更加叻，我哋甚至讚許佢。所以成個社會喺咁混亂底下咧，係會再一次咧，同埋咧喺呢個情況底下，咁淫亂社墮胎一啲都唔少。你唔好以為你今日咧有呢個即係被孕藥墮胎少，墮胎一啲都唔少。我哋喺咁樣底下咧，神會審判我哋社會嘅。個審判係咩咧？個審判就係我哋冇下一代，嚇，我哋社會會絕嘅，嚇。咁呢個係香港今日受審判嘅地方，嚇。所以你可以想象而知咧，如果我哋基督徒嗬，我哋係跟住落按住保羅嘅教導，我哋可以做一個非常之好嘅見證。好啦，跟住咧第二啦，一生一世嘅婚姻。保羅講到婚姻好得意，佢從獨身開始講嘅。佢話咧：我說這話咧，原是準你們，不是命你哋，即係準你哋可以獨身，唔係命你哋一定要獨身。我願意眾人像我一樣。保羅冇結婚啦，只是各人咧領受上帝嘅恩典，似一個係這樣，一個係那樣。我對着沒有嫁娶同埋寡婦話咧，若佢哋好似我咁就好啦。倘若自己情不自禁啦，就可以嫁娶。與其欲火攻心咧，倒不如嫁娶為妙。係啦，嗱，我哋發覺咧，保羅喺呢度佢嘅教導咧，就係話咧，佢將尊貴還翻俾嗰啲獨身嘅人。嗱，因為好多人因為某某原因啦，可能佢先生死咗，或者咧佢個配偶唔喺世上，佢係獨自一個嘅，或者佢因為侍奉神嘅緣故，佢冇去做嫁娶。嚇，保羅話咧，呢啲人唔係次等嘅，因為以前啲人你知啦，中國人母后係點啊？咩母后為大噶嘛，係嘛？即係好忤逆噶嘛，係嘛？係啦，你冇結婚，你真係唔係一個正常人嚟噶嚇，你係半個人嚟嘅咋，你冇家庭冇後代。但係保羅將呢個尊貴還翻俾嗰啲獨身嘅人，某某情況可能人生種種嘅際遇，使到我哋獨身，或者背後我哋嘅配偶離咗世，佢話咧呢啲人係尊貴嘅，佢未必係比咧有婚姻嘅人係差，甚至比佢更好。因為咧，如果你睇第7章落去咧，佢哋更可以更專心嘅服侍神。但係保羅亦都係非常之好實際嘅，人有嗰個需要。如果你真係唔能夠有呢個獨身嘅恩賜嘅話咧，結婚係完全冇問題嘅。只不過你要咁樣樣。嗱，我哋一齊讀啊。至於那已經嫁娶嘅，我吩咐佢哋，其實不是我吩咐，乃是主吩咐說，妻子不可離開丈夫。若是離開，不可再嫁，或是仍同丈夫和好，丈夫也不可離棄妻子。嗱，對於嗰啲基督徒喺主裏邊嘅教會裏邊嘅人，當你喺主裏邊結婚嘅時候咧，你係唔可以離婚嘅。嗱，咁當然啦，耶穌有講到話，如果係奸淫嗰個係有啲爭議性嘅。不過我哋如果真係奸淫，一方面背棄另外對方係。即係叫做咧有一個即係婚外情嘅話咧，我哋暫且咧係體恤。但係保羅好清楚講，係唔係我吩咐，係主吩咐。咁點解咁講咧？咁睇間咧，保羅就話唔係主吩咐，係我吩咐嘅。因為跟住佢會咧處理一啲咧而家好錯綜複雜嘅即係婚姻嘅關係。睇間我會講。但係如果你喺主嘅裏邊嘅時候，你要 make it work， 讓你嘅婚姻能夠去成功。讓你嘅婚姻係能夠去成功嚇。如果你唔守獨身，你要結婚，結婚你就係生仔。早前咧，我係幫一對基督徒嘅夫婦咧上箍煲嚇。咁因為咧佢哋結咗婚大概2-3年，好不幸婚姻要解除啦，好年輕冇下一代。咁兩個都約我去傾嚇，因為我幫佢做婚前輔導。唉，所以陰公嘅真係，我自己都好大失望。好似即係喺教會裏邊結婚，好似樣嘢都好好，但係點解會有咁嘅後果咧？咁我就約其中一方，嗰方係出錯嗰方嚇。我一坐低，我同佢講，我話我阿爸就係死啦嚇，因為嗰陣時我阿爸咪就係離世。我睇見我阿媽點樣照顧佢，我睇見一個人能夠白頭到老、長相廝守，嗰個祝福係幾大。而咧，我同佢講。我爸嘅婚姻同我媽婚姻唔係一帆風順，係以前可以嗌交，係嗌得好犀利，但係佢哋過渡到啊，以至當我哋開始身體踏入人生最後嘅階段嘅時候，或者佢哋退休嘅時候，嗰個盤嗰個嘅祝福係幾大咧咁。我同佢講一句，我話
你知唔知道你係同你未來握緊手啊？我哋做嘅所有嘢係為我哋未來鋪路。如果我哋若干年之後問翻我哋自己幾廿年之後，會唔會嗰個人會控訴我哋今日我哋所做嘅決定係魯莽決定呢？咁我想同一個比較魯莽嘅另外一方去講清楚，讓佢知道佢嗰條路係點樣揀，而讓佢行多幾廿年。有陣時即係做傳道人呢，我冇辦法去影響每個人嘅嗰個嘅決定，但係我希望用我自己嘅人生經驗，我所見到嘅嘢呢，幫你哋睇多幾十年，睇長少少，讓你哋可以用一個日後嘅眼光睇翻你今日嘅我。因為喺年輕嘅時候擇偶啊、結婚啊，係一啲都唔容易。但係我想大家用比較長線去睇翻我哋自己，呢個係我作為傳道人呢，可以幫到大家。其他嘅嘢呢，我就真係冇乜用嘅，其實即係得個講字。我發覺自己，當然我為你祈禱啦，咁但係即係覺得自己係好無能嘅，你明唔明啊？OK， 另外一個聖經教導呢樣嘢就唔關我事啦。聖經嘅力量好。今日咧香港嘅離婚率幾多啊？知唔知啊？有冇覺得舉下手啊？30%， 10個人有3 pair， 40%， 40%， OK 好，50%，係60%，啱60%啊！2020年咧，每10對夫婦有6對係會離婚。近排有個朋友佢咁樣同我透露，咁佢有幾年冇見啦，咁啊我就話好幾年冇見喎，你近排點啊？咁我結咗婚生咗仔又離咗婚啦，咁結咗婚生仔離咗婚，幾年之後係咪好笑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悲劇。香港有60%人離婚，咁但係香港嘅基督徒佔香港嘅人口離婚嘅百分比幾多？知唔知啊？有基督徒離婚啦，我哋知啦，百分比幾多？大概係2%，係啦。咁即係話呢，如果我哋喺教會裏邊，我哋保持婚姻良好嘅關係，幫助啲人過到最困難嗰段啊，即係人生係個 U 字㗎嘛。你本來係細個嘅時候好開心啦，哇！去到中學開始考 DSE 喎，咁跌緊落去㗎咯喎。哇！揾嘢做喎，哇！結咗婚30-40歲嘅時候，個仔5歲啊、6歲啊咁，然後咧，哇！兩公婆咧就好難捱啦，係嘛？然後慢慢啲仔畢業啦，開始讀大學出去做嘢啦，咁你又升翻上去，哇！退休開心好多嚇。嗰個 U 字啊，呢個最困難嘅時候幫佢過係好緊要。如果你過到嘅話，如果我哋基督徒，我哋嘅教會能夠俾人睇到你翻嚟，你係過到呢個時間，跟住嚟嘅祝福嘅。呢個就係福音嘅部分，我唔知大家相唔相信呢個就係我哋嘅見證我哋係有下一代，我哋唔怕生小朋友，呢個小朋友喺教會裏邊長大，我生完小朋友可以維持翻我哋嘅婚姻。呢個咧，我哋對教會對出邊嘅見證係好過我哋口講嘅。當然我哋要口講咁，但係點做咧？咁我傳道人咧就係得嚟去多幾樣嘢嘅啫，查經敬拜同埋翻教會查經敬拜同埋咧聽道。查經好重要，因為男人唔識講嘢，我哋藉着查經咧，男人嘅思想往往係邏輯性嘅，但係唔能夠表達，通常就用粗口表達，係啦。咁咧，我哋學識喺查經裏邊咧，學識講嘢，男士清楚精準去表達一啲嘅概念，對男士好緊要，因為好多時我哋發覺男人翻到屋企，佢俾個太太攬住個仔女就踢咗佢走。咁佢唔識講喎，得個嬲字嘅啫。咁嬲咪走咯，係啦。男人需要精準嘅表達自己嘅感受，同埋表達對太太嘅不滿，佢係做錯嘅。你唔應該攬住個仔女踢走我，你應該攬住個仔我咧，俾啲仔女自由啲，係啦。應該係咁，啱啱相反。女士點解要查經咧？女士一般嚟講，我請你原諒下，女士有陣時嘅思想咧冇男士咁清晰嘅。即係呢個好多例外嚇，好多例外嚇，大家聽下，即係你要小心，唔係我好大劑。OK， 但係查經使到我哋被逼咧去睇一啲有邏輯性嘅嘢嚇，幫我哋喺個思維裏邊清晰。口講就冇問題嘅，即係女士通常講嘢咧係好靈活咁，所以查經對男士同女士咧都有帶有俾我哋嘅好處。咁當然有好多例外啦，係嘛？有好多男士好識講嘢，
有好多女士頭腦都好精明，但係我哋一定喺聖經裏面學到嘢。第二，我哋多敬拜，多唱詩歌，唱詩歌將我哋負面嘅人生同負面嘅社會氣氛改變過嚟。我學識讚美神，學識欣賞大自然，我哋學識欣賞弟兄姊妹關係，學識講點樣用和平彼此聯絡，用正面彼此相待。嗱，呢啲咧喺詩歌裏邊有嘅，同埋音樂打動我哋心，藉着好嘅敬拜，我哋離開咗咁多憂慮、咁多情緒嘅裏邊，喺上帝嘅裏面可以得到一啲嘢釋放。第三就係而家做緊嘅嘢就係聽道啦。聽道咧，每個禮拜我哋放低我哋好多好忙碌嘅嘢，好多困擾我哋嘅嘢，我哋暫時放低，用大概40分鐘聽一聽一個講員，無論悶也好，唔悶都好，都聽，讓我哋可以吸收到咧一啲嘅我哋平時唔會留意到嘢。嗱，如果覺得大家悶啊，我知道啦，因為有人話俾我聽咧，我講到咧係瞓得好冧嘅，可以嚇。咁所以咧，如果你邀請一啲失眠嘅人咧，嚇，即係有人咁講啊，當面講噶，咁我都信嘅，因為我見過啊。咁咧就即係當面講。咁所以如果你哋有失眠嘅朋友咧，你話唔緊要，你聽下陳傳道講道咧，瞓得好冧嘅嚇。咁啊，最起碼醫治你失眠啦。嗱，咁大家又唔想失眠啦，唔想瞓着咧，其中一個方法就係抄筆記啊，抄筆記嚇。咁唔緊要啊，寫咩唔緊要噶，你畫公仔都得噶。不過咧，你隻手寫嘅時候咧，咁咧你就即係個腦袋起碼唔會瞓得着嚇。咁因為我哋知道有啲係即係可能翻咗夜，佢咧夾硬嚟參加敬拜，哇！聽嗰堂道就好辛苦嘅。咁如果你想即係唔好瞓着咧，咁咧你就即係做筆記。好啦，係咁多嘅啫。喺主裏邊，如果我哋結婚嘅話，喺主嘅裏邊，我哋要一生一世。長相廝守，白頭到老，呢個係我哋盡力協力，成間教會幫我哋。呢個就係我哋呢個世代嘅見證。好，第三，同父使命嘅婚姻。嗱，跟住保羅好得意嘅，佢話咧：我對其餘人說，不是主說。嚇，好得意啊！點解咧？佢要處理嘅嘢係非常複雜。倘若某弟兄有不信嘅妻子，妻子情願同他同住，他就不要離棄妻子。保羅講緊啲咩咧？就係我哋喺教會裏邊非常複雜同難處理一件事，就係有一啲人佢另外一半係唔係信主嘅，好多種原因。嗱，喺近時咧，因為基督徒數目少啊嘛，咁你基督徒你好大機會90%咧，你隔離嗰個你個配偶唔係信主嘅，甚至佢係唔係？如果女仔佢阿爸要你嫁一個人，你冇辦法，係咪？咁或者咧，有啲人咧就係佢兩夫婦。另一方係先信主，另外一方未，咁你咪造成一個信一個唔信咯。或者有啲人佢以前係有幾段婚姻嘅，或者一段婚姻佢離咗婚嘅，係啦。咁然後咧，即係有好多唔同嘅即係組合啊，係嘛？咁如果佢以前離婚嘅，咁佢而家信咗主，咁佢以前嗰個唔係信徒嘅，咁係咪佢一定要好似頭先咁講？你如果離異咗，一定要同之前嘅去復合咧，咁所以咧造成好多嘅問題。所以保羅喺呢度咧，佢話係我講，唔係主講，因為佢只係用一個咧有經驗嘅牧者，按着佢嘅領受，將最好嘅方法去話俾佢聽。喺呢度咧，佢個解釋咧有3方面嘅。第一，如果你另外一半佢本身未必一定信嘅，但係佢唔介意，即係話可能佢係一個冇信仰嘅人，或者佢以前拜過神，不過好耐冇拜啦。佢唔介意同你一齊，即係話你嘅信仰，佢某程度上接納，最起碼佢俾你返教會，或者你甚至喺教會侍奉，佢係俾呢個機會你，或者佢欣賞你嘅侍奉，佢認為一個人喺教會裏邊對你有好嘅影響，佢接納你嘅信仰，你就唔好離棄佢啦。好特別喎，保羅2方面已經講嘅，妻子有不信嘅丈夫。丈夫情願與他同住，他就不要離棄丈夫。呢個係第一樣最好嘅，唔好抌低另外一半。如果佢唔介意，即係佢係忠誠嘅，甚至佢係有少少叫認同嘅，但係佢自己未有呢個信仰。因為咧，去到第16節咧，去到第16，你怎知道你不能夠離丈夫咧？你唔知道神嘅作為係乜嘢？可能有一日佢自己都決志信主。
呢個就係保羅咧俾我哋喺聖經上邊咧係講嘅嘢嗱。可能呢個咧同大家喺出邊聽唔同，不過我用聖經同佢解釋咗先，係啦，因為我哋大家都喺聖經嘅底下咧係去遵守神嘅話語。第二係乜嘢咧？但係咧，唔好意思啊，第一咧，但係咧有陣時咧，我哋要處理咧喺教會裏邊咧，如果你翻教會太太唔翻或者先生唔翻嘅一啲嘅困難，特別咧，因為我哋教會咧男女都有嘅，咁所以我哋弟兄姊妹大家關係好好咪？你係男士嘅，可能姊妹同你傾偈，但係如果你太太企坐喺你隔離咧，佢會點啊？佢咪有機會妒忌嘅喎，係嘛？哇！你同佢傾咁密，喂，點解你同佢傾咁多心事，你唔同我講嘅？有冇試過啊？即係有嘅喎，係咪啊？我出邊聽翻嚟，你同嗰個姊妹傾嘅嘢，你會點啊？咁咧呢個係唔好嘅見證嚟嘅，係啦。我哋特別要小心啊！如果你喺教會裏邊，你太太唔信嘅嗱，如果太太信，你又信翻同間教會，大家知道，其實呢度咧，我哋有一個好純潔嘅心去互相去互相彼此嘅，即係互相嘅相處。但係如果未信嘅，佢睇你嘅表現好緊要，所以你額外分外咧要尊重佢啦。咁呢方面咧係要尋求呢個同心我有我嘅信仰，其實我呢個信仰咧係應該係使你係感覺到安全嘅，係唔係感覺到咧係受挑戰嘅，得唔得？呢個要小心，係咪？即係都有啲用處。我今日講呢都堂道好似嗬。OK。第二，因為不信嘅丈夫就因着妻子成了聖潔，而不信嘅妻子咧因着丈夫成了聖潔。保羅好沉氣嘅呢邊嘢，成日咧又妻子又丈夫，講完丈夫又妻子，因為保羅要刻意突出咧喺主嘅裏邊咧係冇男人冇特權嘅，男女都係一樣，一齊。喺呢個合宜嘅份，上帝所定裏邊咧，我哋生活啦。不然咧，你兒女就不信聖潔啦。即係話咩咧？你可以將聖潔帶入你嘅家庭，你可以將祝福帶入你嘅家庭。你作為一個信主嘅人，應該因為你信主，你嘅家庭會更幸福。所以你要千方百計將祝福帶俾你嘅家庭，使到咧你嘅丈夫因為你嘅緣故，屋企更加合神嘅心意。你嘅仔女因為你嘅緣故，佢更加早認識神。呢個就係上帝俾我哋嘅心意啦。如果對方唔信，我哋要藉着我哋嘅行為去將好處帶俾佢。因為信主唔係淨係一個思想嘅選擇，信主係全人嘅，同埋信主係好好嘅，係使到人生有好多福氣嘅。我唔知大家信唔信啊？我見得多人信主嘅生命同未信主嘅生命真係好唔同，所以呢個係我哋堅信嘅就係佢會將好處係帶俾屋企人。因為點解呢？其實家庭嘅觀念係邊個發明嘅？好得意喎！喺創世記第1章咧，已經話，所以人要離開父母與妻子聯合。因為咧，以弗所書咁講嘅，天上國、地上國家咧，都是從他得名嘅。上帝設立家庭、設立聖事，嗰啲陳李莊黃河啊，呢啲聖事啊，由邊度嚟？上帝嚟。佢設立人嘅聖事、人嘅宗族、人嘅家庭，佢發明嘅。咁所以咧，佢發明嘅話咧，我哋做基督徒咧，更加體貼神心意。我哋喺家裏邊咧，會做得更好。好嗱，有陣時做人咧，要決定咁嘅，好差又更差。OK 嗱，我哋未必係最好，但係咧，我哋可以做一啲嘢係使到佢更好，但係亦都要做啲嘢咧，使到佢更差。咁跟住保羅咧，要處理一個咧係更差嘅情況。倘若不信嘅人要離去，咁即係咩嘢咧？家嘈屋閉啊！我唔准你返教會，真係有嘅。我同你拍拖得，但係你要完全屬於我，你教會唔俾返，弟兄姊妹要絕交。我要睇過你 WhatsApp 教會嘅，冇回應。若把不信嘅要離去，就由他離去。無論係弟兄係姊妹，遇上呢事咧，都唔好拘束。保羅話：與其家嘈屋閉，不如你哋咧。即係叫做點啊？冇咁痛苦，得唔得？因為有陣時有啲情況真係嘅，因為你個信仰對方嘅反應非常之大，而係冇辦法去解決，而咧係搞到關係好差，大家受好深嘅傷害，甚至搞到要離婚。咁如果係咁嘅話，按照呢樣嘢咧，你就唔好咧堅持啦。嗱，當然
保羅都話你等啦咁，你可能等有一日佢回轉，但係呢個決定啊，保羅係交翻俾你嘅，因為你先最知道，得唔得？因為上帝召我哋啊，原是要我哋和睦嗱，和睦呢個字咧 ，shalom 沙龍呢個字，即係話咧，上帝係要我哋嘅生命有和諧、有豐盛，唔係成日家嘈閉，唔係成日咧係好似大家好似打交咁，上帝係唔想咁樣嚇。所以有陣時我哋喺尤其是好複雜、錯綜複雜嘅家庭嘅關係嘅裏邊，傳道人真係冇一個咧即係一個嘅方咧可以解決晒你所有問題。有陣時我哋嘅考慮就係邊樣係好啲，邊樣冇咁好，我哋去避免做冇咁好嘅嘢，然後我哋做好啲嘅嘢，得唔得？嗱，呢個係聖經嘅智慧嚟嘅。大家可能今日聽嘅嘢咧，我按住聖經講嘅咋嚇，同你喺出邊聽嘅有少少唔同嚇。但係咧，如果我哋真正去聽保羅，聽晒保羅成個嗰個嘅我諗佢個邏輯咧，就係咁樣去嘅啦。首先，佢講到咧喺婚姻裏面最基本嘅一個基石，嗰種互相對待合宜之分嘅基石。第二，佢講到喺主裏邊結婚嘅人，佢哋應該點樣去處理佢哋嘅問題？有啲嘢唔可以做嘅。第三，佢處理一啲咧夫婦唔係兩個都基督徒嘅情況，佢會用比較合宜同埋有智慧嘅方法處理喺呢個情況裏邊有唔同嘅變更，即係睇另外一半睇你一個即係設身處地場景性嘅一啲嘅應對啦。嗱，最後咧，我哋唔好忘記咧。保羅喺教導成個哥林多教會裏邊咧，佢用嘅最主要嘅目的就係呢班人嘅身份。哥林多教會係上帝嘅教會，喺呢間教會係耶穌基督裏邊成聖一班信徒，聖徒蒙召作聖徒。你哋作為信徒，人生係有上帝而嚟嘅召命，有 calling， 俾你哋有人生目的。喺呢個目的裏邊，你可以賦予價值與意義。我哋被上帝 call 嘅人咧，同世界所行嘅事係唔同，因為佢哋冇俾上帝 call， 佢冇俾上帝呼召，佢哋人生目的、價值同意義都唔同，所以我哋去同佢哋去可能結成夫婦嘅時候咧，我哋亦都係要體恤，同埋咧，我哋亦都係咧要咧知道點樣服侍佢哋。因為咁嘅緣故，我哋嘅婚姻唔同，我哋顛覆呢個時代婚姻。世界話咁樣冇問題，佢行 A 行 B， 我哋唔係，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唔係咁行。世界話咧，悲歡離合，你中意就合，你唔中意就分，睇大家感受嘅啫。你情我願冇乜所謂。我哋唔係基督徒係一生一世，我哋盡可能去點樣講啊？去解決我哋當前嘅問題，尤其是後生嘅年輕嘅夫婦係好比較困難嘅，以致我哋能夠得到呢個最大嘅祝福。而我哋見到嗰啲即係白頭到老、長相廝守嘅一啲嘅即係夫婦咧，係大家都好羨慕嘅。第三，原來婚姻係同負使命嘅。如果可以嘅話，就算對方唔信，佢願意你行呢個使命，佢俾你去服侍教會，你就唔好抌低佢，你要好好去做見證。但係如果佢真係好似即係頭先嗰個坐單車嗰個形象，我大家見到嗬，哇！如果你騎住個單車，呢個人咧成日喐嚟喐去，又話要落車啊，又同你嗌交，你架單車行唔到嚇，因為生命係婚姻咧係同負使命。所以咧，我哋喺方面咧係願意主去賜福大家。嗱，今日咧可能解答咗你呢啲問題，但係你都係冇解答你好大堆嘅問題。咁咧就如果你有個人需要，你可以揾陳傳道傾啊。不過我同你講咧，我係一個好無能為力嘅人，因為咧太複雜啦，婚姻嘅嘢。我唯有咧求主去賜福，去幫助我哋。咁我想唱一首歌咧，係以弗所書，凡事謙虛、溫柔、忍耐。我用呢個方法去成為我哋生命嘅動力。咁大家識唔識唱啊？識啊嗬？唔識嘅聽我唱一次啦。有識嘅加入。凡事謙虛、溫柔、忍耐，用愛心相寬容，
凡事謙虛，溫柔忍耐，用和平彼此聯絡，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我哋再唱多次啊！凡事謙虛，溫柔忍耐，用愛心相寬容。凡事謙虛，溫柔忍耐，用和平彼此聯絡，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竭力保守聖靈所賜，合而為一的心。我哋係低頭祈禱。頭先當你睇到聖經嘅教導嘅時候，有冇一啲嘢你係需要反省嘅呢？可能你帶咗好多問題，關於你嘅婚姻，或者擇偶，或者拍拖，有冇啲嘢今日係幫你去諗得清楚啲呢？喺你家庭嘅關係嘅裏邊，對你嘅另外一半，今日呢首歌話凡事謙虛、溫柔忍耐，用愛心相寬容。聖經教我哋用合宜嘅份互相嘅對待。我哋嘅身體唔係屬於自己，係屬於對方。會唔會呢啲嘢亦都要你喺神嘅面前好好嘅去改變你自己過往一啲嘅態度呢？親愛主，我哋感謝你俾機愛堂我哋，俾我哋呢度嘅弟兄姊妹係咁互相嘅關心。我哋經歷人生嘅生老病死，我哋經歷每一個階段係一齊互相嘅扶持，互相嘅關心，藉着禱告去行。我哋求主耶穌你喺呢個教會，藉着呢個教會去榮耀你自己。你幫助保守我哋當中有結婚嘅，你幫助我哋一家歸主，能夠榮神益人。當中我哋有啲係擇偶嘅，我哋求你去供應我哋，供應我哋合神你心意嘅另外一半，幫助我哋去預備我哋自己，去接受神你俾我哋嘅禮物。主，你幫助我哋做一個和睦嘅人，讓神你嘅平安管治我哋嘅心，又俾我哋喺種種嘅選擇裏邊，俾我哋有智慧，俾我哋依靠聖經對我哋嘅教導，叫神你嘅賜福去臨到我哋各人同埋我哋嘅家庭。禱告奉耶穌名求，阿門。